咪住你好，呢個係一個4.6 assignment 嘅 demo。首先呢個係主頁，佢有2個難度同埋呢個不同。首先玩呢個 easy，佢首先揭牌係會有呢個聲音，即係揭嘢嘅聲音。當佢match 咗之後，佢會有另外一個聲音。然後跟住佢完成隻 game 就有一個 result print 咗出嚟。啱先即係玩完之後，佢有一個音效，即係嗰個勝利音效。但係佢有2種，一種係一次性完成隻 game，就有另外一個就係依家嗰隻要重複好多次嘅。我依家玩睇下得唔得一次性完成隻 game。到呢度玩咗好耐，跟住依家玩完啦，一次性完成，跟住佢依然都係 print 個 result 出嚟啦，跟住同埋佢個音效係同另外一個唔同嘅，呢個係一個彩蛋。跟住玩呢個 easy 啦，跟住玩呢個難度高啲。呢個道理同啱先嗰個都係一樣㗎啦，冇咩特別就多啲牌。跟住你睇依家呢個時間係36秒啊，跟住就講到另一個function。首先到呢個 record 度，呢度有啲你之前玩嗰啲記錄啊，跟住啱先話玩咗嗰個36秒啊嘛，跟住呢度其實有一個即係 research 嘅，即係 search 你之前嗰啲記錄嘅。跟住啱先有嗰個係36秒，跟住打翻36，就揾到啱先玩嗰個記錄啦，有埋即係有嗰個時間啦，跟住難度啦，同埋個日期係。跟住下邊呢個pie chart，唔係 pie chart，反正就係一個圖表啦，即係上面係 easy 用咗幾耐啦，跟住下邊呢個easy 用咗幾耐啦，同埋玩咗幾多次啦，跟住上邊呢個係黑，即係玩咗幾多次，同埋總共用咗幾耐時間啦。跟住最尾其實仲有一個彩蛋，係呢個背景嘅顏色，佢而家係白色嘅，係因為依家個時間係17點89分，啱跳到16點。佢夜啲，佢會有個背景轉變，即係顏色轉變嘅。佢係根據嗰個現實嗰個 time 去轉啊，總共得白色同埋黑色呢2個，係啊。我呢個 demo 視頻 OK 啦。